人哋退休咧就玩好多嘢嘅，有啲玩音樂啊，有啲咧就寫書法啊，有啲玩車啊，咁佢哋都係使錢落去㗎。咁我咪玩農場咯。9年前咧我就喺中銀嗰度做嘅，但係因為一次意外咧，我就椎間盤突出，就醫咗成3年幾嘅，都即係行唔到、企唔到、瞓唔到咁樣，好辛苦啊！物理治療師、職業治療師都覺得我係做唔返份工㗎啦。咁我就唯有退休啦。我嗰陣時都係50零歲啫，咁都要有啲嘢做下。咁我就叫我哥租一塊細田俾我啦。咁點知咧，我哥一租就租咗4萬幾尺俾我，因為佢話人哋咧一係就唔租，一租咧就要租晒俾你。咁所以我咪開始咗個農場咯。但係因為我自己椎間盤突出，我其實都做唔到幾多嘢噶嘛。後來咧我就問一個教授啦，教我種嘢啦。咁係好朋友嚟嘅。咁佢80歲㗎啦，佢就知道我咁嘅情況啦。佢話我教你幾時都得，但係你要醫好自己先至可以做㗎嘛。跟住就逼我上大陸醫咯。咁啊真係醫好咗，好簡單嘅啫。照咗磁力共振睇咗之後，佢趴喺地下咧，咁佢踩咗3腳咧，就幫我3粒骨咧就踩翻入去，真係踩翻入去。後尾來回醫咗30次藥啦，要敷藥嘅。咁30次之後咧就唔使再去啦，我就專心喺度耕田咯。咁初初都係唔係幾好嘅，都係痛嘅個背脊，因為幾年嘅肌肉都攬埋一嚿啦。咁但係慢慢做下鬆下咧，咁就做到啦。屋企人都唔贊成嘅，佢話你就係做唔到嘢先至要退休，而家走去耕田冇可能噶嘛。初時好大壓力噶，因為個個都知我受傷噶嘛，都知道我唔得噶嘛，使咗錢啊嘛，但係有排都唔會賺到錢啊嘛。個個咧就好多聲音話俾我聽。喂，你咁樣唔得㗎，你咁樣你幾時先賺到錢啊？個個都係話你又唔得，你又唔得，你咁樣咧有排都賣唔到錢啊，做唔到嘢出嚟賣㗎，你又要做呢樣啊，又要做嗰樣啊咁。跟住咧我就話俾你，唔好再嘈我啦，唔好嘈我自己中意點玩就點玩，你幫我就幫我，都唔好俾意見我啦。咁我就自己慢慢嚟做。問心講咧，耕田咧，種菜賣菜咧，唔會賺到好多錢嘅，因為你知3個月或者2個月先一做嘢，咁你一行田出到幾多斤咧？一斤咧都係俾你40蚊一斤啫，咁有數得計噶嘛，你唔會賺到好多錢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其實開頭我係唔諗住賺錢，屋企人咧好緊張，就係計到我賺唔到錢。夏天蝶豆花，秋天咧就係洛神花，冬天就金盞花咁樣咯。咁我儲埋啲花茶咧，就自己乾咗佢啦，去學咗點樣處理佢啦。咁係變咗一個個嘅花茶包，咁啊可以拎去賣啦。咁啊呢個另外一個收入啦，帶團有一個收入啦，教學生有一個收入。所以咧，我係可以收支